咁大家好啦，呢次係我第一次拍片講嘢啦。咁咧我要講下我自己整嘅 AI 啦。咁首先呢，呢個係用 Firebase，Google 收購嘅 Firebase 嘅，咁所以某程度上呢個係 Google 嘅軟件啦。咁呢，我做咗啲咩呢？咁你睇下個界面啦。咁呢個唔使講啦，係我啲 social media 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天文台個 API 度攞翻嚟嘅。咁呢個天文台噏㗎啦，唔係我吹出嚟嘅呢啲係啦。咁跟住就有今日嘅最低溫度啦、最高溫度啦，跟住濕度啦。咁依家咩溫度啦？咁跟住呢個呢，就係我揀咗大埔做，因為我住大埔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揀咗大埔嚟顯示個溫度，咁就係21度啦。咁咧 click 入去之後呢，咁你其實可以 set 嘅，即係你可能住長洲，咁你咪自己撳翻長洲咯。咁呢個就會變咗長洲噶啦，係啊，咁就19度啦依家。咁跟住呢，呢啲呢係咩嚟嘅呢？咁呢個放大呢係我嘅 icon 啦，用咗好多年嘅。咁跟住呢個就係新嘅巴士 app 啦。咁啊，你琴日先整嘅啫。咁啊，加緊啲新嘅功能。咁你見咧呢個 page 咧，其實我撳咗粒掣㗎啦，佢 load 得好慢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個其實係有 AI 嗰啲，即係你同 AI 講嘢呢，會即係你噏完一大扎嘢，跟住 send 翻個 prompt 之後呢，咁呢邊就會即時轉㗎啦。咁所以佢比較大嚿嘢嘅。即係如果你想快啲呢，你就應該係去開即係佢自己會有個網站嘅，咁呢個網站就會快少少咯。即係你一 click 入去呢，就應該出到噶啦。咁我整咗啲咩呢？例如巴士嗰個呢，咁我整咗3個 tab 啦。咁就係返工啦，跟住屋企啦，同埋假日去邊度嘅。咁啊，例如係我返工，我喺科學園返工啦。咁我 click 翻呢個，咁跟住就我喺大埔中心嘅，咁我就撳呢個啦。咁跟住就我返工，咁我就撳呢個啦。咁呢，我返工呢，我就可以即刻睇到，仲有要等20分鐘先返到嘅咁樣。咁如果我想返屋企，咁我咪揀翻即係自己 search 啦嚇806boy，因為806C 呢，淨係有去冇回嘅。咁我翻嚟啦，咁就我喺呢度嘟咁樣啦，咁啊翻屋企咁樣，咁你就可以 set 呢啲啦。咁可能你假日去某個親戚屋企，咁你咪 set 喺呢度咯。咁跟住呢啲呢，就有齊晒呢。你見呢個係小巴啦，咁跟住呢個係城巴啦，即係例如79嘅話。睇下先嗱，呢個去皇后山嘅城巴啦，跟住KMB 啦，即係可能係272K 啊 KMB 嘅，咁樣有齊晒啦。咁係可以實行到嘅，用 AI 係啦。咁跟住咧呢個呢，就係個calendar。咁因為呢，我發現 Google 個 calendar 呢就有啲問題嘅。佢好似吹水咁樣呢，即係有啲日子呢，明明係即係可能例如係呢個，即係清明咁呢，佢寫咗個清明喺6號呢，但係呢，其實7號都有假嘅咁之類啦。總之佢有少少錯誤啦，咁所以我都自己整咗一個新嘅calendar 啦。咁呢啲字體佢 AI 自己搞嘅，咁唔關我事啊。咁跟住就呢個天氣預報啦，咁有天氣冇理由冇天氣預報啊。咁我又整埋個天氣預報。咁你見依家都係 load 得慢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其實呢個叫workstation 呢，都係即係你未 publish 個網站嗰陣，所以佢係會有啲慢嘅。你 publish 咗就會快啲嘅。咁啊天文台 API 啦，有9日嘅咁樣。咁呢個都係 AI 自己排版啦，或者我叫佢改少少咁樣，最尾改成咁嘅樣嘅，咁好睇啲啦。咁嘅，咁跟住仲可以做啲咩呢？例如係
我叫個 AI 整咗個 AI 啦。咁依家 AI 好興啲咩咧？就係整啲圖片啊，因為我用翻自己個網站先。咁你見呢個 domain 咧，我都係喺 Firebase 嗰度買嘅，係啦。咁就唔知一年好似100蚊唔使咁樣啦。咁自己嘅網站咧就快啲啦，係嗱一撳啊撳到噶啦，因為嗰個係 testing 嘛，testing 就會慢啲咯。咁我就整咗，例如係你可以 image 又得，你畫個公仔又得，即係你畫隻豬咁樣啦。我畫畫有啲差啦，咁樣啦。咁你同翻佢講 pick 啦，因為我畫畫差啊嘛。咁啊pick 啦，咁跟住就叫佢可能整4幅咁樣，因為咧我又唔想整太多啊，因為我驚好多人用嘛，咁所以我就限死咗4幅啫。咁我見 Grok 嗰個咧就係好似無限係咁噴啲片相或者片，佢都可以係咁出嘅。咁佢有錢嘛，咁我冇嘛，係啦。咁啊嗱，有隻豬彈咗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呢就 AI 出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啊畫圖又得，或者你中意改某張相又得，或者你中意文字，即係可能嗱，我之前有親戚想整呢個咩吉卜力嗰啲啊，咁樣揀4幅就好少少嘅，一幅可能你麻麻地嗰一幅啊嘛，咁你咪揀4幅咯嗱，咁啊吉卜力啊，好易嘅啫。咁呢邊下邊就有好多廢話啦，咁有啲 showcase 啊咁樣，即係都係 AI 整出嚟嘅呢啲，即係唔同嘅 category 咁樣。咁你見點解我要 show 俾你睇咧？就係即係 AI 可以整到大概個網頁可以做到啲咩咯？即係呢啲 slide 啊，或者呢啲 hidden 咗某啲嘢咁樣，你可以撳下撳下咁樣都整到嘅。咁跟住就係我自己本身有彈鋼琴啦，咁我就整咗個 piano 啦。咁我睇下有冇聲先啊，應該都有聲嘅。係啦，咁啊好簡單嘅 piano 啦，咁都係 AI 整嘅啫。啲聲可能唔係好靚嘅，應該要再 tune 嘅，我懷疑。咁可能我叫佢嗱呢個版面應該係可以學到啲，即係玩到1-2首歌啦，可能棘棘地啦，因為我好耐冇 test 呢個網址啦。咁唔緊要啦，佢可能自己諗下嘢咧又傻咗，咁是但啦。咁總之起碼都有啲聲嘅。咁跟住就我整咗少少琴譜啦。咁你見咧呢啲 sorting 嘅 algorithm 咧，都係我叫佢整嘅，即係可能即係我好少琴譜啦，咁所以得呢個中同日咁樣嘅啫。咁日版就有好出名嘅七王子啊咁樣啦，係啊。咁跟住你可以撳 download，咁咧咁就可以 download 到噶啦。咁你見呢度已經可以有個 PDF 咯。咁你有 PDF，即係你理論上俾任何嘅嘢人 download 都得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佢嘅功能啦。咁跟住就呢個係拎翻 YouTube 嗰個啦。咁你可以播 YouTube 嘅片嘅，你喺你個網站度係啦，係啦，有啲嘈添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就reset 啦，跟住可能你揀小肥咁樣，咁啊又可以播小肥啊，又可以揀唔同嘅嘢咁啊，係啊，大概就咁啦。咁跟住就遊戲啦，咁我都整咗少少啦。咁我主要係想睇下 AI 可以整到大概咩遊戲嘅，即係例如呢個餵寵物咁樣啦。咁你可以叫佢 full screen 啦，你見我依家係 full screen 嘅。咁求其打個名啦，咁跟住有圖啊文字咁樣，即係好似有啲 story 咁樣啦。咁幅圖咧，我叫佢亂咁加嘅，咁呢啲咧就呢啲就自己擺上去嘅呢啲圖，咁你可以叫佢改啦。咁跟住可能餵下嘢食啊咁之類啦。
咁你見我擺咗呢個喺個in development 嘅 game 嗰度嘅，咁所以就係啦，未完成啦，擺明。咁下面呢啲係完成咗嘅，即係例如係掃毒啦。咁點解叫做掃毒 Pro 咧？就係我加多咗一個類似扭計式咁嘅物體啦。你當你咁樣扭，咁就可以咁樣去唔同嘅。不過你都係掃毒咁樣玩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個模式會唔同咯，即係你嗱一般掃毒點玩咧？就係即係可能一二呢個爭個二，咁你咪打翻個二字咯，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呢啲全部都玩到嘅已經。係啊，咁跟住就少少tools 咯，即係嗱呢啲諗唔到食乜，咁咪轉下咯。咁樣就轉咗意大利，咁你今晚咪食意大利嘢咯，係啊。咁呢啲我純粹無聊整下啫。咁跟住呢個就好耐冇更新過啦，咁就通常網頁都有呢啲噶嘛，咁我就整埋咯。跟住有個 contact，咁佢呢個咧就係即係你打完 email 啊嗰啲咧，咁你喺呢個 database 咧就會見到噶啦。咁理論上可以拎 up 埋你Gmail 啊嗰啲咁彈去你個 Gmail 都得嘅應該。咁跟住少少 setting 即係例如係你想 rotate 下嘅，即係你想個個版面我都轉下，或者飛歐咁樣，或者你飛耐啲嘅。你中意個個版面轉下都得，或者你想唔同顏色又得，即係我中意藍色嘅，咁你咪成個版面變咗藍色咯，咁都得嘅。嗱，呢個佢自己唔轉啦，唔關我事啊，AI 事。係啊，咁大概係咁啦。係啊，咁就咁咧，我今條片咧就唔會講點樣整嘅，係啦，因為講點樣整咧實在太複雜啦。咁我大概講下就嗱，其實就用電腦好啲嘅，因為電腦係撈得快少少嘅，同埋佢例如你可以見到咧，你撳呢個掣咧，你其實可以睇埋佢背後有啲咩 coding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我其實係未寫過網頁嘅，咁我都唔知佢噏乜嘅。咁但係都係你唔識，你咪問 AI 點樣去整好佢咯，或者你再諗方法去改咯，係啦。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啲圖片咧，例如係圖片擺喺一邊咧，擺咗 public 啦。咁你會見到頭先嗰啲有寵物啊乜嘢啊嗰啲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咩荷蘭狗啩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即係啲片啊圖片擺晒喺度啦。咁跟住啲曲，嗱你要點樣睇到啲曲咧？你就要撳呢個啦，撳呢個跟住 desktop site 咧，咁你就睇到啦。咁但係我建議你 desktop site 嘅話，咁你咪直頭用個電腦咪算咯，因為你呢度就會變到好細粒咯啲字。要等佢撈一撈啊！哦，嗱頭先係兔咯，係啦，咁跟住就刪咗隻兔先，係啦，嗱呢啲咪佢嗰啲曲咯，咁我打一打橫先啊，佢嗰啲曲咯，咁啊有晒，咁你可以隨便改都得嘅，呢個啦，嗱你隨便改都得嘅，即係你所有曲可以睇晒嘅。咁你所有 file 喺晒度嘅，即係嗰個 Explorer 啊咁樣，你任意你改嘅。咁跟住呢度咪你同個 AI 講，你要想佢做咩咯？即係例如我最近整緊個巴士 app 啊嘛，即係琴日整嘅啫嘛。等我轉翻呢個先，因為佢啲字會好細隻啊。咁所以咧嗱，咁我俾你睇下我同佢講咩啦。咁嗱，我一路同佢噏一粒爛餐嘢嘅，咁就係 delete 下佢啲 bug 啊咁樣啦。咁即係例如呢個咁樣，佢話城巴啦，即係我用英文講啦，你中文應該都得嘅。咁啊城巴KMB 就啱啦，但係咧我又見唔到
mini bus 喎咁樣咯。即係我叫佢整埋個 green mini bus，咁但係呢，佢整下又整錯咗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就要不斷同佢溝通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大概係咁啦，拜拜。